封艇喎，好喎好喎，咁啊應該成個社會就好和諧啦，係咪？咦？咁點解又發生宏福苑嗰單嘢嘅？喂，宏福苑呢單嘢官逼民反喎，點解咧？你睇到生記喺太子賣榴蓮嗱，我唔識個老細，亦都從來未幫襯過，唔知佢咩環境，就啱啱睇咗東張西望啫。但我深受其害，我知道個中嘅來龍去脈，好簡單嘅啫。你腳踏實地做一間小店，一間鋪頭仔養幾個人，淨係賣榴蓮啫，咁啊好生意。咁啊好生意咧，可能啲嘅競爭對手啲政治嗰啲理念，譬如你擺葵涌廣場，你死梗添啦。如果葵涌廣場你好生意，成班啲黃友嚟噶嘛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就投訴你生記榴蓮鋪咯。咁啊投訴你，咁啊啲食環署啊、屋宇署啊、環境署啊，日嚟，日日搞你。人哋有生意，俾你搞到都煩噶嘛，搞到而家上埋東張西望添。咁你啲政府部門又如實回覆喎，東張西望話係啊，呢條友冇犯法㗎。我哋咧幾多月份巡查咗9次，呢個上咗幾多次？喂，巡查咁多次都冇事，但係仍然係不斷去巡查，因為點解咧？喂，佢今晚收到1823投訴，聽日又有部門去㗎咯。政府嘅部門咧係冇靈魂嘅，聽住我講啊！政府咧好多嘅部門咧，佢哋嘅做法係完全冇靈魂，按本子答還是。喂，今日返工收到電話匿名，做嘢 action 咁啊，希望駁佢聽日唔小心有個榴蓮擺走攞，咪即刻 drop 佢咯咁。喂，一日24小時，一年365日，喂，真係有一日即係上緊課落緊課，匆忙得滯，有一箱榴蓮擺走廊，跟住去屙督尿，咁啱嗰個消防處嚟巡島，喂，你有箱榴蓮擺喺嗰個走火通道嗰度，咁你去屙督尿，咁你就危害公眾安全，燒死人嘅火燭，咁啊的你上法庭罰你。而家香港就係咁，我就係試過啦嘛，係嘛？咁你話喂，咁你犯法就犯法㗎啦，哪怕你係嗰幾秒鐘擺箱榴蓮喺走廊，你俾佢捉到都抵㗎。好，我就俾你講得通。OK。心甘命抵，我俾你罰。但係咁喎，宏福苑又點咧？宏福苑政府係強行驗樓。